大家好，關太今日我同大家見面啦。關太廚房咧已經播咗好幾集，我好多謝大家對關太嘅支持。最近見到一個網民，佢話好想學煮素雞，唔知係咪呢一隻啦嚇素雞，所以今日咧我就教大家整呢個豉油雞。而家開始同大家分享下點樣煮嘅素雞。首先將佢飛一飛水先啊，唔得噶啦，將佢因為咧佢有啲可能會有少少啲鹼水整嘅，有少少。咁樣我哋咁樣做咧，一來可以乾淨啲啦，二來可以咧將撇佢嗰種鹼水嘅味。好啦，豉油雞嘅醬汁咧就落少少糖啦、沙茶醬、生抽、老抽。好啦，開咗啲醬汁之後，就倒落醬鑊嗰度煮。咁我哋慢慢火煮下。加翻啲水落去，順便攞一攞個款，加啲水落去。大家睇下嗰啲色水先嚇，所以咧老抽係比較多啲，生抽就唔使咁多。好啦，我哋睇過呢個顏色咧，覺得都 OK 啦，咁就慢慢咧將啲齋雞倒落去，小心啲嚇，唔好彈到。咁咧慢慢咧轉一轉佢，再轉一轉佢。轉一轉佢打多兜佢，水滾之後咧，熄咗火。咁我哋要時間㗎，要醃佢大約係2個鐘頭啦。咁啊越落越好啦，入味啊嘛。何況咧，佢呢隻齋雞咧都幾粗，有啲好細條嘅啫，有啲一半咁粗嘅。但係我覺得呢一隻係比較好食啲，同埋嗰個點講咧，嗰啲味啊冇咁乜嘢咁重。咁嗱，耐不耐咧就擺喺度。嗱，耐不耐你哋要反佢喎，唔好由得佢喎。耐不耐咁咪同佢反下佢。嗱，啱啱開始入味啦，係咪啊？開始上色啦。如果你唔反下佢咧，你唔喐佢咁擺喺度咧，你再反嘅咧，佢就變咗呢個黑啲，呢個白啲係咪？所以我哋咁樣耐不耐反咧，佢就會勻循，成隻齋雞都會好勻循咁樣。咁再去，如果佢上咗色之後咧，就特別靚啲啦。我又中意咧，越浸得耐就越好。你慢慢咁樣嗦晒味入去啊嘛。嗱，啲雞已經醃好咗咯喎，差唔多時間噶喎，大家睇下，開始上色啦嚇，係啊，開始上色啦。咁我哋咧就畢起佢。好啦，我哋畢起咗啲雞之後咧，就跟住煮咯喎。首先我哋開咗隻熱嘅油鑊，大家將隻鑊撈勻啲油。嗱，小心啲，因為啲油咧滾嘅嚇。
我哋熄咗個鑊先，為咗安全起見，就慢慢咧將啲雞咧打落去啦。咁再開翻個油鑊，將佢慢慢碌啦，將佢慢慢爆，勻成咁樣爆。俾大家睇下，開咗少少燶味啦喎。咁點解我要不停咁樣碌佢咧？如果唔係咧，佢會黐鑊，不特止就會咧少燶噶喎。所以我哋要不停咁要兜下佢嘅。你見到啲泡仔起咗出嚟啊？係咪啊？覺得好靚咧！嗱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開始靚啦，係咪？開始咧，因為通常咧，如果你哋初做咧，就買啲瘦雞啦，唔好買肥雞啦。買肥雞咧，你哋可能會比較吃力啲。咁你到你習慣咗啦，你中意食肥雞又好，中意食瘦雞又好，咁咧你做就方便啲啦。你聞到到一攞到，你會覺得聞到好香嘅味道啊！豉油雞啊，真係豉油雞嚟嘅喎呢個。嗱，仲有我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咁多油咧，如果你認為係可以嘅話，可以得㗎啦，就要即刻撈起佢，拎起佢。點解？唔好話，哎呦，熄咗火先，唔好。點解咧？你一熄火咧，佢啲油就好容易滲透晒你嗰個食物嗰度噶啦，佢變咗好肥膩噶啦。嗱，差唔多咯喎，咁嚟到我哋就擺起先，擺上嚟先嚇，停一停油。起晒泡仔嘅喎，咁啊熄火。如果咧你即刻熄火，呢啲油就會索晒呢度，特別肥喎。咁你會記得關太成日講過話，千祈唔好落焗做豬食咁多油啊，係唔健康嘅。嗱，整好咗咯喎，咁我哋將佢咧擺埋一邊，攤凍啲先至切。嗱，而家我哋切雞啦喎，我哋將佢打斜咁切。嗱，我哋時間咧係好夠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你睇下個心入邊，即係證明佢可以入到心啦，即係醃到入到心啦。切咗之後咧，就將佢咧擺喺隻碟嗰度。呢個就叫做珊瑚草啦，亦都係俗稱係一個海燕窩嘅名稱。咁今日咧，我教大家做呢個海燕窩拌豉油雞。珊瑚草係海底嘅植物嚟嘅，咁我哋要處理佢嘅咧，亦都係幾複雜㗎。首先用清水浸2個先，然後咧即係浸咗2次之後咧，洗咗2次之後養下佢，佢好多雜質嘅。養咗之後咧就用水浸，要浸過面嘅喎，因為佢咧。浸咗之後咧，佢會發大㗎，發大應該有好多倍嘅，所以用多啲水嚟，所以用咗出去浸。咁我咧就已經係浸咗1晚㗎啦，已經。嗱，浸咗1晚咧，佢就發大成咁樣嘅。咁點樣處理佢咧？嗱，呢啲框咧係粗身嘅，我哋一定要咧攞把鉸剪，嗱咁樣剪開佢，擺落啲凍滾水嗰度。其實咧，我未剪之前咧，先係洗過幾次凍滾水嚇，所以咧呢個係最後一個嚟噶啦。
但係咧，大家咧洗嗰陣時候咧，最好點樣咧？捽下佢，用手指捽下佢。洗嗰陣時候啊，洗咁多次，捽咁多次嘅，捽晒佢啲有嗱有啲污糟嘅嘢噶嘛，係咪？咁你捽下去，你見到啲污糟嘢就搣咗佢啦。我又好容易搣噶啦，因為浸透咗啦嘛嗱。嗱呢度好多一粒噶喎，咁我哋搣咗佢啦。咁剪咗佢之後咧，大細隨意啦。呢啲當然係，但有啲好大，有啲咁大個滾噶喎。點解咧？我就教大家咧點樣再處理佢嚇，唔好理佢住。好啦，我哋咧將佢擎乾咗水之後咧，頭先我哋咪整咗啲雞嘅，啲雞汁嘅，就將呢啲雞汁倒落啲珊瑚草嗰度撈撈佢，因為本身係冇味噶嘛，咁啊靠呢啲雞汁嚟令到佢有味啦。好啦，我哋將嗰啲豉油雞汁咧撈佢啦，撈勻佢之後咧，就將佢夾起佢，一定要夾起佢啊，係咪水汪汪噶？最好咧夾起咗之後咧，擺落雪櫃雪一雪佢，就更加入味啲。但係通常咧可以唔需要嘅，呢個步驟可以唔需要嘅。好啦，我哋將佢排好咗之後咧，就將啲頭尾咧就擺中間，將啲海燕窩擺喺中間。但係咧，我哋雖然俾咗啲水，就話係仲有水嘅話，我哋一定要咁樣擺落去。嗱，今日呢個豉油雞拌海燕窩已經完成咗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仲有話呢個咧係可以請下手可以用嘅呢個餸。因為咧，你可以預早準備好之後咧，到時食嘅時候攞出嚟再處理佢咧就得㗎啦。而家同大家咧處理下呢個粗嘅海燕窩，點樣咧？就攞冰糖煮溶啲冰糖。又開始溶，佢好快溶噶啦。咁如果你想我當糖水咁食，有咬口嘅，咁啊可以得噶啦。嗱，係咪啊？而家腍白白噶啦已經。但係我唔中意喎，我亦可以用啲咩方法咧？煮溶佢之後倒起佢，凍咗之後擺落雪櫃嗰度凍佢咧，佢就都幾好味噶，幾好口噶。咁呢個咧凍食又得，熱食又得嘅喎。你想煮溶啲又得，你想有一粒粒有口感又得。嗱，大家都冇見到啊？啲膠質幾重啊？係嘛？膠質幾重？咁就可以做飯後甜品㗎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啦〜